我嚟呢個廣場食得最多就係呢個啊，係啊，平均至少一個星期會有一次。有時候出去外邊行完翻嚟啊咁樣，唉掛住嗰啲呢啲頹廢餐咧，咁咪就係食一餐咯。有呢個叫和府撈麵，之前都介紹過，咁佢係連鎖式㗎，唔平㗎啲麵，但係咧就幾好食㗎咯。意思咧，等於係一種比較貴嘅車仔麵咁啦。佢麵底咧就冇話車仔麵咁隨便嘅，咁貴啲嘅。佢可能會有啲湯底啊係唔同嘅咯。然之後你又可以揀嗰啲配料啦，你揀個燒雞都得㗎，係嘛？食麵咁樣揀個燒雞，或者呢啲咩牛肋排咁又得㗎。啊，好多㗎嗱，好似淨係呢個咁，你淨係要個半邊19蚊9係得㗎嚇 ，OK 㗎。又或者右邊嗰個29蚊肥牛麵咁，咁佢呢啲係同你配搭好嘅，你可以話我唔要呢種，我淨係齋麵，逐份揀嗰啲配麵啊，嗰啲小食揀都得。溏心蛋一個咁咪5蚊咯，要嘅牛肉串咁咪14蚊咯，咩流砌到車仔麵咁啦。總之就呢度咧就仲有個麗銀腸粉啊，腸粉店嚟嘅。咁我相信都係加盟嘅話，我估啊，我真係唔知啊。朝頭早7點鐘我咧就會少啲呢度食嘅，咁啊但係佢7點鐘就已經開工㗎啦，成日都有嘅。有啲咩食啊？大排檔套餐33蚊8。有套餐揀，如果大家喺外邊翻嚟，又想，尤其咧你而家天氣熱啦，你話揀啲西關老字號嗰啲，坐到一頭汗真係唔掂噶嘛，有冷氣啊呢啲好啊，又有鹹煎餅，又有套餐咁啊30零蚊 ，OK 啊，甚至乎係炒牛河啊，各種都有嘅。嚟咧仲有呢個韓國餐，我食過2次。還好啦，但係咧其實唔貴嘅，但係咧佢上菜慢到你唔信㗎，唔知點解。其實貴就真係唔貴。呢啲套餐咁，你都係168蚊。有咩食啊？有肥牛咧，成桶肥牛，佢有3盤嘅喎。咁啊，仲有啲小菜任食，啲小菜佢整得幾好嘅，我食過啦。個種類亦都夠多咁，同埋有嘢飲咯。整體上都 OK 嘅，但係就係慢咯上菜啊，慢到嚟。又或者係單人餐，呢單人餐都好喎，40蚊呢個係新出嘅。肥牛拉麵咧，有